咁呢啲其實係乜嘢咧？呢啲咧其實簡單啲嘅名咧就係平經針。你會見到有啲人咧做完呢啲婦科手術做完個子宮內膜移位，咁啊想佢呢個endometriosis唔好咁快復發咧，就打呢個平經針嘅嘢。咁平經針咧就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將佢嗰個 estrogen 盡量降低。咁你就睇到佢咧直情冇晒 estrogen，好似一個收經咁嘅 state。咁去到呢個 state 嘅時候咧，佢冇 M 嚟，冇 M 嚟自然止都痛啦。咁但係咧 GnRH analog 咧嗰個弊處咧就好多弊處嘅，一好貴嘅，差唔多我自己喺我 clinic 啦，一啲內科價1600蚊一支。咁我話俾你聽咧，好少病人肯長期打嘅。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因為佢係停咗個 mens 喎，同埋咧佢將個 estrogen 降到好低嘅話咧，佢嗰個 osteoporosis 嘅 rate 真係好高嘅。通常咧捱到9個月度咧，佢就開始覺得骨痛啊，啲 joint 唔舒服啊嗰啲咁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打 GnRH analog 或者係即係簡單啲，譬如咩 Decapeptyl 嗰啲咁 common 嘅針咧，你打半年一定要停。如果半年之後你仍然 offer 打呢個平經針俾佢咧，你就要 add back 嘅意思就俾翻啲荷爾蒙佢，最起碼你俾翻啲 estrogen 加 progesterone 佢。但記住唔可以淨係俾 estrogen喎，淨係俾 estrogen咧會生乳癌喎，淨係俾 estrogen呢個內膜會有問題喎。所以而家 estrogen 加 progesterone 喎嚇，如果你打 GnRH analog more than 半年，而你俾 add back 嘅 therapy 咧係 estrogen 加 progesterone 喎，唔可以淨係俾 estrogen 嘅。除非佢切咗 uterus 啦，咁佢就可以淨係俾 estrogen 咁個 low dose 嘅 estrogen。咁另外一啲就係啲 alternative approach 咁嗰啲我唔講啦，因為有啲有咩自然療法啊，又話咩做啲 yoga 啊，做啲咩高溫瑜伽止痛嗰啲，我自己就唔信嘅嚇。嗱咁呢度有講啦NSAID 啦steroid anti-inflammatory drug 啦咁就佢意思係咩咧？就係話佢希望咧一啲 anti-inflammatory 即係抗發炎嘅藥啦咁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令到佢嗰個 prostaglandin 嘅 synthesis 去inhibit 咗佢。咁你冇咗 prostaglandin，頭先我講過啦，嗰啲痛啊嗰啲嘢就會少啲咯。咁但係咧就但係佢就有其他嘅 side effect 㗎嚇。咁而家咧就佢講 ibuprofen 啦同埋naproxen 呢個其實好 common 嘅，但係就我頭先講過咧就好容易就係即係 GIB 嘅。所以佢通常會俾啲較為渣啲，俾啲Pronson， 即係有咁渣得咁渣試下先。唔得嘅咧，而家就 safety 咧 for safety 俾 COX-2 就俾你 COX 啊嗰啲啦，就啲 long lasting 啲嘅止痛藥。咁呢度有講咧，有啲女性譬如有 bleeding disorder 啦，或者係 liver damage 啦 stomach 嘅 disorder 啦，本身已經有 ulcer 嘅，咁你更加唔可以俾 NSAID 啦。就算俾咧你俾埋 antacid 咧都係唔 safe 嘅。我哋通常以前俾 Pronson 加 trial 咧係唔得嘅，其實 Pronson 加 trial 咧嗰啲，因為 Pronson 嗰個 action 咧勁過 trial 嘅，咁冇幾耐咧食下咧就一樣會有個 GI upset 或者係ulcer pain。咁所以咧就如果你真係一定要俾啲強勁嘅 NSAID，例如Warfarin嗰啲咧，就一定俾啲強勁啲嘅胃藥。咁例如我哋俾Semtex 係咪呢咁樣？俾啲 trial 係唔掂嘅嚇。咁呢度有講啦即係可以就 over the counter 可以買到啦。一啲prophylactic 嘅dosing啦咁通常俾 Pronson 點俾咧？就喺藥房買都係啦，2粒TDS 咁食嘅。咁其實2粒 TDS 係一個好低嘅度數嚟嘅啫。我諗如果食 Panadol 唔得，你食 Pronson 2粒 TDS 咧，我諗再多20% 都有 response 啦嚇。咁但係如果再勁啲嗰啲都頂唔住，都冇用嘅。咁同埋咧就有人講係 regular 咁食啦，即係每個月橫掂 day 1 day 2你都痛㗎啦，就 regular 咁食。不過我自己就唔會嘅，因為你試過俾即係俾尤其是俾 Votrient 咧止痛藥咧，如果你 regular 咁食咧，食到冇幾耐個胃痛甚至如果食到胃出血嘅話咧，即係 GIB 嘅話咧，而家啲 patient 好醒嘅，甚至唔好話 GIB 咁慘啊，你 gastritis 佢翻嚟都會窒你，所以係解釋唔到嘅。你諗下嗱，佢阿近醫生俾2粒 Votrient 去食完之後胃痛，咁跟住自然係 GD 㗎啦。咁只要睇哇呢隻好傷胃嘅喎，你做個即係你私家好中意做好 GD 嘅。係人都做好似嘅，所以你認真實有 gastritis 嘅，唔好當佢話係 bleeding gastritis 咁嘅要死。咁所以我自己咧，如果一定要俾 Votrient 啲咁勁嘅咧，我就一定加埋 Semtex 㗎啦，即係我俾咗你唔食嘅，你自己負責。或者咧，我會俾直情由 Pronson， 因為 Pronson safe 啊嘛，唔得咧我就 switch 做 Acox 啊，咁就係啲較好啲嘅新啲嘅治療嘅，雖然貴少少啦。呢度有講啦，如果你俾 oral contraceptive pills 去 treat primary dysmenorrhea 係咩理由咧？咁其實咧就有幾樣嘢嘅，就係佢第一樣咧就係佢 inhibit 咗個 ovulation， 因為咧其中一個咧就女性咧dysmenorrhea 咧就係因為佢 ovulation 之後咧，佢產生好多即係 prostaglandin嘅，
咁如果你 inhibit 咗佢，即係冇咗呢個 ovulation 之後咧，咁嗰個 prostaglandin 嘅 synthesis 係少咗，少咗。咁少咗之後咧，自然頭先解釋啦，冇咗 prostaglandin 嘅痛就自然少咗啦，係咪？咁呢個咧就話亦都有講咧，就係話 OCPUC 頭先我都解釋過啦，佢經痛會少咗啦，經血都少喎。咁其中一個解釋就係話點解一個子宮頭先我講過 hypercontractile 啊嘛，即係佢 contract 得好犀利，減咗 BD 血出嚟，咁 contraction 嗰下咪會痛咯。咁但係咧，如果你食咗 pill 之後咧，個 flow 都少咗，啲 mens 都少咗，個 uterus 唔使 contract 得咁大咧，咁唔使 contract 成咧就唔使咁痛。咁點解 uterus contract 會痛咧？我諗生個仔嗰啲佢知啊，uterus 一收縮咧就痛㗎啦。就算生完 BB 之後咧，子宮收縮都係最痛最辛苦嘅，痛過個傷口嘅。係諗下你 day one 做完 C 手或者 day one SVD 之後咧，你嗰個子宮收縮 contraction 咧係最痛最辛苦嘅。嗱呢度講其實究竟下即係邊樣好啲咧嚇，咁就 compare 嗰個oral contraceptive 啦，同埋嗰個placebo啦嚇，咁我諗都唔使講，一定係pill 數啲㗎啦嚇，尤其是咧去到食得耐啲嘅時期咧，嗰個後果咧就可能即係更加明顯㗎 difference 更加明顯。咁點解咧？其中一個理由解釋嘅咧就係話我哋講 endometriosis 啊，即係子宮內膜異位咧，係一個最 common 去 cause secondary dysmenorrhea。咁食咗 OCPUC 我發覺一樣嘢喎，嗰個內膜異位咧，除咗每個月冇痛之外咧，佢哋個內膜異位咧可以 regression 嘅。regression 即係話原本你可能有個 ovarian cyst 一個內膜異位，可能有成2-3個 cm 咁大，你食咗 PUC 去到3個月或者半年以後咧，嗰個內膜異位會縮細。咁點解咧？其中一個理由第一就係佢每個月產生嘅 M 少咗啦。咁你知內膜異位其實嗰包血係乜嘢？就係啲 M 嚟㗎嘛。咁你 M 少咗，咪自己慢慢把 information 吸收咗，咪細㗎咯。咁你 distension 嘅痛咪少咗。咁呢個其中一個解釋嘅理由。所以發覺咧secondary dysmenorrhea 食咗 PUC 之後，發覺越食得越耐咧，個媽咪嗰個痛或者個女性個痛咧就越少嘅，就係咁解。呢度都講啦嚇。嗱，仲有一個咧就係話一個 continuous 嘅 dose 同埋或者係一個cycle 嘅 dose。如果純粹講止痛啊、止 M 痛咧，其實最好咧就係話佢完全唔理 M，因為唔理 M 就冇痛嘅。所以以前咧舊式我哋譬如俾最原始我哋喺HA 嘅時候俾 Norgine 去止痛嘅時候咧，其中有一個 regime 係點做咧？就譬如佢痛得好犀利嘅，咁你要做手術或者你見到有個 ovarian cyst 好辛苦嘅 patient，我哋安排唔到 schedule 唔到手術，我哋點教你食 pills 咧？就係食完一個 pills 21粒之後咧，我哋唔好俾佢停，都繼續食夠2個月，跟住先停。咁咧佢就會咧有啲痛咧，就如果個個月都痛到死咁滯咧，變咗2個月痛一次。咁但係呢個咧都係有少少揾題，因為點解咧？你到第二次嚟嘅時候，又是第一次食啊，即係你初初食2個月不停咁食 pills，跟住一停，佢嚟一次 M 咧，嗰下好辛苦。除非你啲 low dose 嘅 pills 可能會好啲，但係舊式嘅 pills 一停 ，remains 嗰下會好辛苦啦。嗱，咁呢度咧就係講嗰個progesterone releasing 嘅 IUCD 啊。咁呢個咧就係佢可以用嚟去醫治嗰個好 heavy 嘅 menses 啦，即係或者 menorrhagia 啦。喺英國嘅 recommendation 咧就帶咗個環先，個環止咗血啦，理論上咧就唔使做 hysterectomy，唔使做其他 hysteroscopic 嘅手術嘅。咁呢個就係外國嘅專門啦嚇。咁啊發覺咧就係話佢除咗減少經血之後咧，佢啲 progesterone 咧令到嗰個內膜薄咗，啲血少咗流出嚟嘅時候，個 uterus 唔使 contract 得咁犀利啦。咁呢樣嘢亦都會令到佢嗰個痛少啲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 progesterone 走出嚟嘅時候咧，即係去到個 uterus 嗰度咧，令到 prostaglandin 都係少啲。咁所以呢個都係可以即係減少咗個痛。咁呢度咧就係啦嗱，3年嘅 follow up 發覺咧40% 咧就直情47% 係冇 mens 嚟嘅。但係嗰個progesterone 叫 releasing 嘅 IUCD 啦一定要 warn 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初大嘅時期咧，頭嗰3個月至半年咧啲 mens 會亂嘅意思咧，可能係每度得少少，一定半滴少少一人用1塊 pad 咁啊。但係到後期嘅時期咧，到第3年、第4年咧，可能直情唔理 mens 啦。咁同埋咧，有啲人咧，譬如嚟 mens 都真係好多痛得好犀利嘅時候咧，如果你就咁同佢戴個環咧，好多時係唔得嘅。因為譬如你喺診所咁同佢嚟緊嚟得好犀利啦，我哋戴個環啊，好多時會唔掂。點解唔掂咧？就因為佢啲 mens 多到咧，連個環都彈埋出嚟，即係佢直嚟到佢嘅聲係唔得嘅。所以應該做法咧就係我自己我成 preference 就係入個 OT 嗰度，同佢做咗個 DNC 先。將個內膜咧刮乾刮淨，做到薄晒啦，跟住先戴個環。咁咧就起碼呢個環咧可以 stay 裏邊，起碼有我諗4個禮拜至6個禮拜到咧，係即係佢唔使嚟一次 mens，唔使將個環排出嚟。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咁喺診所同佢就咁戴咗個progesterone releasing 嘅 IUCD 咧，你發覺可能第一次嚟 mens 成嚿屙出嚟，嗰啲血咧可以大嚿到咧嗰個 IUCD 成嚿流出嚟。咁同埋咧戴嗰啲 IUCD 咧。
就有人講過咧，就譬如有 fibroid 啊，嗰啲經痛咧就唔應該戴 LCD 嘅，因為 fibroid 咧可以 distort 咗個 uterine cavity， 你戴個環成日都好容易 distort 嘅，可以甩出嚟嘅。咁我自己發覺咧又唔係嘅，因為咧嗰啲除非嗰個 fibroid 係真係咁撩冧咧，喺個 cavity 嘅中間係阻住你擺個環。如果個 fibroid 喺外邊嘅，咧，你戴個環上去咧，佢個 effect 一樣可以令到個 fibroid 嗰啲 menstruation 嘅痛啊，或者 menstruation 嚟嗰啲menses 嘅血咧一樣會少嘅。因為咧個環咧始終都 act 到喺個內膜嗰度，就算個子宮個纖維喺外邊咧，佢都內佢唔同，佢一樣會減少你經痛，一樣減少你經血。但係呢個如果個瘤咧喺正個子宮中間，你戴嗰啲 protection 嗰啲 LCD 係咁樣嘅。咁啊，個女性可能第二次嚟 mens 成嚿屙出嚟。好，咁呢度就講翻咩叫 primary， 咩叫 secondary dysmenorrhea 啦。咁最緊要要記住咧 secondary 啊，即係譬如你初細個嘅時候冇嘅，後來先至有嘅咧，通常係啲婦科嘅 unit tract 嘅 pathology 嘅，係有個病喺度嘅。咁 over the counter 嘅NSAID 咧係其中一個 fast relief，即係止痛嘅嚇。OC pills 咧好多時都可以止到痛，除咗止痛之外咧，亦都減少咗個 blood loss 嘅。好啦，咁頭先講得痛嘅話，咁經期除咗痛之外，第二樣諗嘅咩？就係經血嘅分量嚇。咁通常咧，啲人擔心嘅係多嘅啫嚇，少嘅咧就好少睇醫生嘅嚇。咁啊呢度講啦嚇，經期點可以亂咧？可以係 in between 啦嚇，可以 intermenstrual bleeding 啦，可以係 postcoital 啦嚇，即係 after sex 之後有流血啦，可以係 irregular spotting， 即係無時無刻都流嘅嚇。咁咧就或者越嚟越犀利啦嚇，即係menorrhagia 啦嚇。或者係啲 menopause 之後流血 postmenopausal bleeding 啊，咁亦都可以係個 menstrual cycle 好耐或者好長，耐嘅先係咩咧？就係、長過35日，短嘅先係短過21日，或者直情喺3-4個月都唔嚟經期啊，嗰啲叫做即係 amenorrhea 或者 oligomenorrhea。咁呢度咁多個之中咧，我覺得最擔心嘅係咩咧？第一樣就係 bleeding after sex postcoital bleeding， 因為呢度我哋 worry 嘅 vagina 即係 cervix 有 pathology。第二樣嘢 worry 咧就係postmenopausal bleeding， 係 menopause 之後嗰啲。我哋啲 textbook 咧就係話，如果個 patient 已經係 menopause， 佢仍然流血咧，你就要 rule out malignancy until otherwise， until proven otherwise， 即係話你除咗 proven 佢係其他理由導致流血啦。如果唔係一定話俾人聽，佢唔係因為 cancer 人哋，因為 postmenopause 係唔應該流血。咁呢度好多個名嚇，咁呢度其實。即係啲英文嘅 terms 去 classify 啦 ，menorrhagia 就經期多啦 ，menorrhagia 咧就係話經期以外嘅流血啦嚇。呢個 menorrhagia 咧就經期以外過多嘅流血啊。polymenorrhea 即係 poly 即係好多啦嚇。hypo 或者 hypermenorrhea 即係經期嘅份量可能多咗或者少咗嚇。呢度講咩叫 menstrual cycle 嗰啲人咧？都唔緊要，你最緊要記得咧就係2次 mens 中間有14日係乾淨嘅，都係叫做可以接受。如果係2次 mens 中間呢，你哋2個禮拜嘅 clear 嘅日子都冇嘅話咧，咁你啲 mens 有冇怪？係咪？因為有啲人係 premenstrual 有啲血滲下先嚟，或者 postmenstrual 要諗多幾日先乾淨咧，唔係個個人都有嘅。所以記住2個 mens 中間有14日係 clear 嘅，都可以叫做 normal， 或者最 minimal 啊 minimal。咁咧呢度講 menstrual 可以4至7日啦，可以 last for 嚇。咁同埋咧就average 嘅 blood loss 咧就細，就係大約係35 ml。咁咩叫多咧？其實個 blood loss 咧大過80 ml咧就已經叫多㗎啦。點解大過80 ml叫多咧？其實呢個 definition 係有解釋嘅。因為咧大過80 ml 之後咧，佢自己身體可以產生到嘅咩嘅血啊，即係新嘅一啲 new blood 咧就唔夠 cover 呢個 loss。咁所以咧，如果你每個月流嘅 menstrual blood loss 係多過80 ml咧，你通常嚟幾個月之後咧就會貧血啦，因為你每個月自己身體產生翻出嚟嘅都 compensate 唔到啲80 ml 嘅 blood loss。咁呢度就點 measure 咧？我覺得啲 measure 都係嘥鬼嚟啦，又係用個2塊 pad 啊，用個2個 temperature gauge，咁或者係mens 嚟多咗3日啊，多3日啊，有 blood clot 就係好 heavy 啊嗰啲咁樣嚇。其實最簡單我同佢講嘅就係咩咧？就係同你以前嘅 cycle 比較先。即係我哋對話，如果你以前咧每一日最 heavy 咧都用2塊 pad 或者3塊 pad 咧，咁你而家突然間用咗6塊 pad 或者用到剩每1個鐘頭換1塊 pad 都唔掂嘅，咁解你有問題？即係 compare to normal 有問題。咁又或者咧係以前咧個個月嚟 mens 嘅，而家你相反係